準備先。黑仔咧，而家喺度唔知做咩咧。佢面對。我猶豫不決咯。猶豫不決，你好啊，咁你就係撳個紅色就得㗎啦。我講知啊，我整你條骨。老細，你幫幫佢啊。做翻大家除咗撳掣之外，除咗嗌，你可以唔嗌㗎。係啊，你可以型啲得，依家幾部相機咁樣嚇，快啲啊你！扯向我鬆呢度。啊！喂！喂，你唔落我咁樣唔掂㗎喎。你到有幾高㗎？你唔使擔心喎，你咁高佢咪咁高咯。係啊。一個比例啫嘛。佢係咪攀冰㗎？佢話攀冰嘅，佢話去咗6000幾喎，啱啱上次去。6000幾大佬，你又唔驚？呢度10米都冇。呢度7米8米啫喎，而家。好難睇喎，真係。你要放手先得㗎。好長啲啊！你而家落嚟，我下次再整長啲俾你啊。哇！我之後啲你嚟啦。一撳就得㗎啦。唔係頭先你話咩個藏族人咩話？爬個8000幾，但係搏咩冰話？喂，捱唔住㗎啦！喂，呢個嘢。佢自己會甩㗎啦。你冇問啦。去。你撳少少先，試下喐唔喐先，大啲。我睇住佢喐啊。係啦。大啲咪得咯。喂，你玩個。哇！哎呀！呢個好玩喎。我3文要你上過去。漏咗個 stop 牌。